Halo, hari ini lomba kayu. 沙甸 lomba kayu。嗰個去到終點就好睇啲，快力啊嘛。係啊。呢個開始就唔係好多快力啊嘛。呢度咧，佢呢度開始咧又好啲，好睇啲，明唔明啊？你咁遠咧，第一咧你又冇咁好睇，同埋佢又行嗰邊。係啊。個中嗰度最好睇就係喺嗰個終點啊嘛。係啊。呢條最咩啊？得排隊嗰度又排隊，呢度Jadi Ancol jauh lah sama Ancol Mosa kalah. Ancol jangan 一陣間再嚟，嗰啲又跑咗去嗰邊啊嘛，嗰度終點。係啊。呢度又係排隊啊，因為遠啊，呢個位遠啊。行翻去嗰邊咧就冇咁遠啊。呢度遠啊，睇又唔好睇啊！即係嗰邊咧，如果你啱啱係終點賽好睇啊！係啊，你哋要得行。而家又去到嗰度啦，而家發覺得後邊好犀利啊！就黃色嚟嘅國際世公文化園同埋9路線嘅，呢星期龍舟開3一齊都係衝刺啦！哇！而家有時6隻龍船咧一齊衝去終點啦！6隻龍船喺嗰邊啊，呢度睇。Lanjut deh teh. Ada ya deh, kayak bentuk aku pin. Apa? 呢啲又要去到嗰度停，一聲又扶咧，又全部去嗰個終點。呢度有第二隻㗎啦，但係頭先我哋見到話開始嗰度開始咧，就而家去到終點。